好，開始嚇呢個時候咧，就係呢個2025年嘅11月9號星期日。今日咧就係呢個乙巳年蛇年丁蓋月壬午日。今日嚟講咧就係馬日啦，就係水火沖得好緊要嚇。咁驟忌嘅生肖咧就應該係豬同鼠嚇，今日要謹慎啲啦。雖然琴日呢個蛇日咁同我衝咁，但係咧我都有少少斬獲嚇。琴日呢個澳洲馬同埋呢個德國馬都有中一場係14000幾嘅4連環，我琴晚都嚇中咗3蚊嘅。澳洲馬更加係7場馬，我係中咗5場嘅嚇。總共係收6場錢嘅，其中有一場係退飛嚇，退出。個成績都 OK 嘅。如果澳洲馬嚟講，因為我都捉到澳洲嗰個路數嘅，係咁啊，所以就係整體 OK 啊嚇。雖然贏得唔係好多嚇，幾千蚊嘅啫。咁啊，今日嚟講咧就係馬日啦。咁豬同鼠要謹慎啦。另外就係比較旺呢個生肖，應該就係呢個老虎同埋兔嚇，就會係順少少嘅。咁但係都唔好賭大嚇。我哋呢條頻道咧，其實係唔鼓勵人賭大嘅。但大家群組你都見到我咧，我中嘅飛其實都係百零蚊一條，百零蚊一條，幾十蚊一條咁樣。我有幾十蚊都中到幾萬蚊嘅，其實都刀仔鋸大樹咧，都係屬於嚇。雖然我係博冷，咁好啦。今日我咧就首先我喺度講一講啲隔夜票、隔夜飛。我首先因為我每次其實都會有諗啲嘢出嚟做，所以每次都有啲唔同嘅題目嘅。今期我會講隔夜飛啦嚇。咁其實大家如果睇我條片咧，如果有意見嘅話咧，你哋可以喺我今期都會介紹呢個4連環嘅3膽策略嘅，3膽但係3條飛嘅。我今日會介紹一場咁嘅馬，第4場嘅落好咗。今日整體係亂嘅，好亂嘅。今日係4連環4重彩係會唔錯嘅，我覺得今日啲馬嚇極度亂嘅。今日係屬於單雙組合，今日我亦都會落嘅，因為今日我係唔係黃嘅，今日我係所以跟我啲馬要小心啲嚇，因為我今日不過好奇怪，有時咧介紹啲 tips 咧會中，但係自己馬又唔中，但係調翻轉有時咧 tips 又唔得。呢樣嘢好難控制嘅，因為冇必勝㗎嘛呢個世界。好啦，我首先喺度講一講，爭取時間啦，講一講隔夜賠率。第一場開始講啊，第一場隔夜賠率就係小神仙、進先生呢兩隻係有隔夜飛嘅。第二場1號中環大興、13號轉得勝嚇，呢兩隻有隔夜飛嘅。好啦，第三場就係3號鐵甲威龍輕輕嘅隔夜票嚇。陰之嗰啲咁樣嘅。咁4號馬藍雀爺亦都有隔夜飛嘅。第4場就係呢個8號榮耀掌聲，初出就已經咁。廖康銘今年咁犀利嚇，但係呢隻小心啲，我就唔揸膽啦。榮耀掌聲我會再細心啲研究下，初步嘅呢場馬我係會介紹4連環第4場。好啦，第5場咧我就好多隻隔夜飛嚇。有啲輕輕，有啲唔都多嘅。7號、8號、9號、11、12都有隔夜飛嘅嚇。咁啊特別要提一提咧，方圖武士係化育公馬嚟嘅。咁啊呢次都有啲隔夜飛，有啲唔係好正常。但係呢隻馬不嬲咧，上名都係無厘頭嘅，即係你估唔到嘅時間咧，佢就衝出嚟嘅。方圖勇士啊，即係呢隻馬要睇，我諗我都會拖一票啦，就算係。因為與其佢跑咗出嚟好分，不如跟佢兩至3次搏佢出名。咁但係沙田上會係會破數據，我覺得佢呢隻化育公馬嚟㗎嘛。沙田亦都我諗未必唔得嘅嚇。而家7歲啦。好啦，第6場嘅隔夜飛輕輕就係12號嗰隻佳運
佳運發嘅好精神都有，係啦。金玉良言長期我中咗100幾倍嗰次4連環呢次就開頭係冷嘅，咁臨尾我覺得臨尾都係10倍樓下啦。呢啲咁嘅馬，呢啲都好馬嚟㗎，都要跟㗎嚇。雖然有啲係曝咗光唔跟咁，但係呢隻金玉良言係可以跟一跟嘅，可以再追多次嘅。另外就係去到第7場，第7場界爺飛應該係嗰隻球星啦嚇，布文嘅。咁呢隻馬都係而家係3級賽嚟喎，呢場馬係高班嘅3級賽嚇。大滿係嗰隻百何飛飛打比冠軍。大至尊上期捉到佢，但係只能夠跑到第4。睇嚟而家年紀開始咩嘅話咧，其實而家都係5歲啫。咁你留意均速啊，即係後勁唔夠強。大至尊我覺得暫時係有飛㗎嚇，呢隻係。好，第8場咧就係天鳳貓有好彩界爺飛。上期咧我就考慮咗好耐，原本想揸膽，後尾咧我就做腳嘅啫。呢隻天鳳貓咁啊，同樣啦，我覺得可能會減分啦。咁但係呢隻馬一定係要跟嘅啦。凡係貓都係比較強嘅，都要係嘛？大家都記憶猶新啦嚇。嗰隻貓咁犀利，呢隻天鳳貓都係要長跟嘅，我覺得都係啊。咦，巴閉佬都有界爺飛嘅嚇。我界爺飛嘅標準咧就係咧要係冇往績嘅，而係突然間有票數嘅。如果係過往有績嗰啲咧，我係唔會選嘅。就算有好重嘅飛，我都唔會選嘅。我係揀啲係冇績嘅界爺飛馬，呢個係我原則。OK， 好，去到第9場啊。第9場界爺飛就係顏色的顏初出杜婉欣。上期我批中咗佢初出即刻可以贏馬，係快過呢個金城江同潘大維嘅。咁事實證明咗啦，佢已經 win 咗啦嚇。杜婉欣，因為佢個支持者比較多嘅，一次就出成700隻馬。咁杜婉欣可唔可以跟呢？咁佢呢啲有女士係嘛，即係有榜嘅優勢啦。我覺得佢顏色的顏呢隻馬要細心啲再研究下啦嚇。牌面就係小鳥天堂上期贏咗啦。咁即係整體嚟講，今日嘅馬亦都有少少似類似外國嗰啲咁樣熱門，即係搭大冷門嘅，特別係似澳洲馬。其實澳洲馬個模式同香港都有啲似嘅，但係澳洲馬點都會好玩過香港馬咯。因為香港馬坦白講句啊，我哋係有時研究過龍啊，即係會太過信咗個績係嘛。咁香港馬其實都係12隻14隻，但係點解會仲難玩過人哋嗰啲16隻啊20隻？點會仲難玩嗰啲？反而嗰啲16隻20隻嗰啲咧，真係好賭。我係而家係好沉迷啲外國馬，特別澳洲啊、法國啊、英國啊呢啲咁樣咧。雖然啲馬唔係咁熟悉，咁但係都有路捉㗎，有騎師捉啦，係嘛，馬房捉啦咁樣咯。好啦，再講埋尾場嗰個界爺飛就係嗰個米奇成日都輸死人，係嘛？咁但係呢隻馬係神經馬嚟喎，呢次又好重嘅界爺飛喎，米奇係嘛？蔡約翰、楊明倫都要睇住啦。咁但係又唔需要太過好多好馬，呢場馬係咪先2班馬？咁拖佢1票啦。咁界爺飛即係有票，咁拖得嚟都唔係好分㗎啦。臨場應該會回冷，我睇呢隻米奇。好啦，咁另外嗰隻10號嘅勁進輝煌，勁進係呢排好似冇乜 win 啊嗰啲咁嘅嘢。咁勁進係。都係啲好馬嚟㗎，呢隻蔡約翰嗌到啦，輕輕嘅界爺飛咯嚇，冇為意喎，會睇唔到佢嘅。咁維港智能呢個降班咁，但係佢又沉咗好鬼耐喎呢隻馬，1400米得唔得咧？以前係1000馬嚟喎呢隻，係嘛？而家都已經去到7歲啦，係啊。咁好啦，就咁多。咁另外我講第4場嗰個4連環嘅情況先嚇。第4場我就係可以。想跟嘅話咧，買少少可以跟我，你可以每票100、100零幾啊嗰啲咁樣。第4場嘅4連環嚇，我提供係39拖1、4、5、6、7、8、10、11、14嚇，每次2蚊3蚊都得㗎啦嚇。咁另外嗰個第2條飛就係3號搭11號做膽拖，1號、4號、5號、6號、7號、8號、9號、10號、14號嚇。咁第3條飛就係9號11號膽拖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0、14
係就係咁多，祝大家好運啊！